佢話咧，佢最初喺 KFC 做嘢冇耐咧，佢知道佢哋公司個資訊技術主管啊，好中意咧就係送一隻叫做 Rubber Chicken 咧嚟表揚公司啲同事啊。佢話佢太中意呢個 idea 啊，於是咧佢就向嗰度偷咗呢個橋，係隨身會攜帶呢個尖叫雞，即係有時可能佢公司乜按下就咁樣。當遇到啲同事係優秀表現嘅時候咧，就會去攞隻雞出嚟送俾佢之餘咧，仲要簽個名，影張相仲要影張相。咁佢會影咗張相咧，之後就我會寄翻張俾你㗎，我又會將呢張相咧，我會掛喺我哋嘅辦公室。係。最後補充一句，因為隻雞係冇辦法食，佢亦都會補翻100蚊美金俾佢。已經係掛到成個 office 都係嗰啲被表揚嘅員工同嗰隻尖叫雞嘅合照咁樣啦。冇錯。佢話掛到天花板都係喎。叫人加油去鼓舞啲同事，其實佢話要用一啲有趣啲嘅方法。你會唔會都帶啲尖叫雞起身以後？都考慮得，真係幾得意，尖叫雞俾阿 Grace 真係幾得意啦。最尾呢個型啊！如果咁樣都令到大家領略唔到表揚嘅力量，我唔知仲有乜嘢可以做得到。請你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 我哋嘅 channel。想同我哋一齊學習嘅朋友，請加入我哋嘅 YouTube 同埋 Patreon 嘅會員。活像18，想像80，會80。